咁多位家長大家好啊，我係李 Sir，負責介紹今次嘅數學考試練習課嘅。咁我哋今個數學考試練習課咧，就主要係適合咧4年班啦，去到中三嘅同學仔嘅。咁咧小學嘅話咧，就會有中文數嘅版本同埋英文數嘅版本嘅。咁如果初中中一至中三嘅同學咧，我哋淨係得英文版提供嘅啫。咁就呢個練習庫啦，就會幫你咧分好晒所有嘅練習嘅課題啦，咁就俾大家嘅。例如啦，我撳一個俾大家睇下啦，例如我撳5年班嘅中文版本咁樣，咁你可以用喺電話啦、平板電腦啦或者電腦都可以用到嘅。咁呢個今次我嘅示範咧，就用電腦去示範啦。撳咗落嚟啦，咁咧。例如啦，咦，我想做一啲練習喎，例如啦，我想做一啲分數四則嘅練習，咁撳咗落去咧，佢就會拉落下面 scroll down 咁樣樣，咁咧我就睇下啊邊一份練習啱我所想做咧，例如啦，可能我做我當我想做呢一份啦，咁咧就會refer 練習嗰個頁面啦，咁咧你攞到份練習之後咧，你就可以 print out 啦，又或者咧。你就咁同小朋友喺個熒光幕度照住嚟做，攞張白紙做都冇問題嘅。咁做完之後，我哋有答案提供嘅，咁同一個 file 嘅頁面入邊，咁可以撳翻個答案啦。咁去對翻，咦個做法係點咧？個答案係點咧？咁做完啦，咁我哋可以，例如我想再做其他練習喎，咁你咪再睇下邊啲我哋我想，例如我咧我好想做。方程式咁樣樣，咁又係啦。咁部分嘅練習咧，係中英版本都有嘅。咁我撳入去啦，咁又有份練習，咁可能你就可以 download 啦，咁完成咗佢啦。咁之後咧就可以對翻個答案啦，咁樣樣咯。好啊，如果咧你咦阿 Sir，我睇完啲我練習對完啦，我睇埋個答案，我都唔係好知點做喎。咁點算咧？你可以撳翻每一個練習庫都有嘅，你可以撳翻呢個問功課嘅掣啦。咁咧就會 refer 去到我嘅 WhatsApp 度，咁就可以咧問翻你想要嘅答題目啦。咁我會文字啦，又或者咧語音，甚至乎咧有需要嘅我可以拍條片教翻你嘅。咁你可以睇翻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啦，咁你都可以睇翻我之前係點樣樣去解答翻唔同同學嘅疑問啦，咁樣咯。咁就如果要詳細嘅其他版本嘅，歡迎都可以 WhatsApp 去查詢咁樣咯。咁就有需要嘅就可以訂購呢個練習庫啦。咁呢個練習庫咧，我哋就首日咧就係免費開放嘅，OK。咁其後咧就會收取翻80蚊一個月嘅使用費用，OK。咁就如果有咩問題嘅，咁你就可以去WhatsApp 問翻我哋啊。咁就有需要嘅就可以睇翻如果你話想睇一睇嗰個練習係點樣嘅，可以問我哋攞一個免費嘅賬戶咁樣樣咯。咁就 OK。咁啊，今日嘅介紹嚟到呢度啦。